今日一起身首爾得返0度，而家我哋會出發去望遠洞。而家我喺弘大咧就會先去合井轉車。今次我住嘅酒店喺弘大，由弘大出發去望遠洞可以坐2號線去到合井，然後再轉6號線去到望遠站。今次我嚟到望遠站嘅第一站就會去到好出名嘅望遠市場，所以我會喺2號出口嗰度出，大概行5分鐘左右就會去到。喺行去望遠市場嘅途中，沿路都會經過好多傳統嘅蔬果店，我望嗰啲價錢都幾抵嘅，一劈大大粒嘅提子都只係5000蚊。話咁快就嚟到我哋嘅目的地啦！呢一個綠色招牌下面嘅通道就係望遠市場，因為望遠市場喺弘大附近，所以而家好多人嚟到首爾旅行都會順便嚟望遠市場度睇下。望遠市場其實就係一條大直路，左右兩邊全部都係鋪頭嚟嘅，有好多都係小食檔添。幾乎大家諗得到嘅傳統韓式小食喺呢度都可以揾到。我目標係呢一間都幾出名嘅望遠牛肉餅，認住呢一個黃色嘅招牌就係佢啦。我呢一日嚟到嘅時間可能屬於比較早，唔使點樣排隊，但係見到鋪頭一路都係密密手咁樣煎緊啲牛肉餅，我諗佢平時銷情應該係非常之好嘅。牛肉餅有原味同埋辣味兩種，2件係6000蚊，4件係10000蚊。離遠就已經聞到佢哋啲牛肉餅超級香，所以即刻要買返2個嚟試下。我見佢整定咁多喺度，我諗平時應該有好多住喺附近嘅街坊都會買返屋企度加餸。買牛肉餅嘅時候，個姨姨會用啲保鮮紙包到佢合實一實，因為我係即刻打開嚟食，所以打開嗰刻仲係超級熱嘅。你見到我食嘅時候仲係出晒煙。個牛肉餅真係幾好食，一咬開呢啲肉汁係爆出嚟嘅。啲肉汁爆出嚟啊！加上今日天氣係超級凍，一早可以食到呢個熱辣辣嘅牛肉波波真係好正嘅。望遠市場入邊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小食店，例如炸雞同埋炸辣椒都好出名嘅。不過今日時間太早我就唔係太想食炸嘢住，反而我見到啲醬油蟹啊同埋醬油蝦好似好吸引咁。可惜我之後唔係直接返酒店，如果唔係嘅話我就可以買返去酒店度試下啦。其實望遠市場呢度比起一般嘅街市乾淨好多，而且場入邊仲有地圖可以拎嚟睇，完全唔使擔心會蕩失路，所以都幾適合啲嚟韓國旅行又想試下傳統韓式小食嘅朋友嚟行下。喺正望遠市場隔離有一間我 book mark 咗好耐嘅手工香薰蠟燭店，叫做 Mood。鋪頭入面嘅空間唔係好大嘅啫，但係佢哋賣嘅蠟燭造型好特別，時不時都會有唔同嘅設計推出。而家差唔多係聖誕節，所以佢哋有好多係聖誕小矮人同埋聖誕樹造型嘅蠟燭，個香味都幾香㗎。除咗聖誕款嘅蠟燭之外，佢哋仲有一啲做到好似隕石造型咁嘅蠟燭，都會有一啲係基本款。不過佢哋就連一支支好普通嘅蠟燭，個顏色都會做得好靚好特別。我諗我下次再嚟嘅話可能會遇唔返呢個小矮人蠟燭，所以我就買咗個聖誕 set。入邊有一個聖誕小矮人同埋一棵樹，不過買得呢種蠟燭點嘅時候就要自備一個蠟燭台啦。喺蠟燭店再行前少少，有一間外形好復古嘅美式咖啡店。其實我遇到呢間咖啡店純粹係一個巧合嚟嘅，因為今日韓國得0度真係超凍啊！我喺室外行咗一陣已經唔係好頂得住，要入去室內飲返杯咖啡取下暖先可以繼續行。我一開頭係被呢間咖啡店個門口吸引住嘅，因為佢成個門口都係木系風格。入到去室內，佢哋成個裝修同埋台凳嘅佈置都好有美式懷舊嗰種感覺。咖啡店提供嘅 menu 都好簡單，只係得4款咖啡同埋3款甜品。3款甜品主要係2款曲奇同埋1款 brownie， 全部都係當日即製嘅。本身喺 Google 睇佢哋係下晝1點鐘先至開門。但我去呢一日佢哋12點幾已經開咗門啦。我見老闆娘開咗鋪之後仲係焗緊曲奇餅，所以太早嚟嘅話可能唔係每款甜品都試得到。我試咗佢哋2款咖啡，第一杯係佢哋招牌嘅 latte， 第二杯就係 cream latte。呢一杯係喺牛奶咖啡上面加咗一層好厚嘅 cream， 有少少似維也納咖啡嗰種感覺。我覺得呢度嘅咖啡整體都幾出色，係可以嚟第2次嘅 coffee shop。我本身 book mark 咗一堆小店想去行下，但係因為望遠洞真係有超多文創雜貨店。我離開咗咖啡店之後，對面就已經有一間日本超和風嘅雜貨店，
作為超愛日本懷舊嘢嘅我呢，點都要入去行下嘅。望遠市場隔離呢一堆鋪頭，似乎普遍個店面呢都係比較細，真係名副其實嘅小店。一入到嚟呢間鋪頭呢，就有一種好似去咗日本嘅感覺，好似平時我會去下北澤嗰啲雜貨店咁。當然鋪頭入邊賣嘅嘢呢，好多都真係日本入口，例如係一啲文具同埋小擺設，都係佢哋喺日本入口返嚟嘅。咁賣嘅價錢呢，當然都會比日本貴啲啲。呢一間叫做 Subako 嘅鋪頭呢，喺弘大都有分店嘅。聽聞佢哋喺弘大嘅鋪頭呢，仲會有埋古着賣。不過可能望遠洞呢一間比較細，所以就唔係好見得到。我好不容易終於脫離咗望遠市場附近充滿住雜貨店嘅小街啦。我而家終於可以朝住我本身想去嘅鋪頭出發。其實望遠洞以前係一個好安靜嘅住宅區，但係而家呢已經變成咗充滿住咖啡店同埋雜貨店嘅熱門地區。幾乎每隔幾步呢都會見到一間特色嘅小店。我本來打算去呢一間鋪頭呢，都係一間超和風嘅雜貨店，但係估唔到我今日嚟到佢竟然休息冇開啊！我真係太失策啦！冇開啊！今日行下，我見到一間檸檬黃色都幾得意嘅鋪頭。入到去發現原來佢係一個專門畫仙人掌嘅文創品牌。有時候我都幾羨慕日本、韓國有呢一種小店嘅，靠自己嘅插畫品牌就可以經營到一間鋪頭。喺香港呢，真係好難做得到。呢間鋪頭畫嘅仙人掌都幾得意，係一棵好中意偷懶嘅仙人掌。佢哋嘅 tagline 係 It's okay to be lazy。我諗擊中到好多人。有時做嘢做到好攰或者好唔開心，真係會想躺平嘅。最後我買咗一堆 postcard， 店主仲送咗一張好大嘅仙人掌卡俾我添。係一間草綠色嘅鋪頭，係 Forest Company， 佢就比較似係弘大或者延南洞會見到嗰種雜貨店。鋪入邊集合咗好多個韓國文創品牌嘅產品。雖然佢鋪仔細細，但係個分類都幾明確，好容易就可以揾到自己想睇嘅嘢。好耐之前我都喺片入邊介紹過嘅人像速畫店，而家真係周圍都可以見得到。如果平時大家去韓國都淨係會影人生4格，下次可以試玩呢個速畫人像都幾得意㗎。除咗地鋪之外，望遠洞都有好多樓上鋪。嚟緊我去呢一間就係一間喺2樓嘅鋪頭，要行一條好窄嘅樓梯上去。相比起頭先介紹嘅幾間文創小店，呢一間 Discover Good Goods 呢就係一間賣得比較多服裝配件嘅選物店。入面有好多 tote bag 啊、散銀包啊或者帽之類嘅配件。我見呢度有好多帽賣，而且佢個配色都幾特別。以我呢啲咁中意買帽嘅人，又忍唔住要開始試帽啦。我覺得韓國啲帽型普遍都設計得好靚。我喺米色同埋粉紅色之間呢掙扎咗好耐。最後覺得好似都係米色易襯啲，所以就買米色啦。之前有觀眾問過我，邊度有賣貼喺篋嗰啲貼紙賣？喺呢一間鋪頭呢就有好多，而且全部都係美式復古設計。我自己都揀咗幾張。我見佢哋鋪頭嘅 IG 呢時不時都會更新嘅，大家有興趣呢都可以上佢哋嘅 IG 度睇下。最後尾買完嘢，老闆仲送咗張 postcard 同埋貼紙俾我添。之後我再行遠少少，去到另一間叫做 Your Goods 嘅雜貨店。佢係一間好似半地下室嘅鋪頭，但係入到去呢個室內空間都幾大。佢入面啲選品呢有啲似 object， 當然呢佢呢度只係得1層，規模冇 object 咁大。但我覺得佢啲貨品種類都唔少，尤其是佢呢度有好多 A3 嘅插畫 poster。之前我去 object 呢好似都冇呢度咁多。望遠洞呢度啲鋪頭呢人流普遍都比較少，唔會好似弘大嗰啲選物店咁逼。
尤其是呢度咁多款式需要慢慢揀，喺呢度行街呢就會舒服啲。我覺得呢個韓國復古風嘅 postcard 呢好有特色，全部都融入咗啲貓貓元素入去設計嗰度。另一間都幾特別嘅鋪頭 Zero Space 就喺我哋啱啱介紹嘅雜貨店隔離。鋪入邊劃分咗做兩個部分，最大嘅部分就係一個韓國文創品牌 Zero Per Zero 嘅專門店。Zero Per Zero 係一個韓國嘅插畫工作室，可能大家喺好多選物店，例如 Object 咁都見過佢寄賣嘅產品。佢哋將好多日常生活中一啲好溫馨嘅畫面，畫成一啲好有兒童繪本風嘅插畫。佢哋生產嘅貨品都幾多元化嘅，除咗一般嘅紙膠帶啊、貼紙啊、卡或者掛飾之外仲有韓國好興攞嚟裝飾房嘅 poster。喺鋪頭呢度仲可以連埋畫框一齊買添。鋪頭隔離仲有一間好似房仔嘅空間，入邊就係專門賣 Miffy 嘅嘢。全部都應該係韓國版嘅產品。雖然呢度 Miffy 嘅產品款式唔會話係超級多，但係全部都擺得好用心，入到嚟真係有種行小店嘅感覺。行完街就想揾間咖啡店坐下。我揀咗一間叫做 Loose Door 嘅美式咖啡店，想試下。行過去嘅沿途都見到好多好靚嘅鋪頭，下次再有時間可以慢慢行下。Loose Door 嘅位置喺 Cafe Coma 對面，行到去附近應該就會見到，都好容易揾嘅。Loose Door 淨係個門面已經好有 feel， 淨係喺門口已經感受到嗰種美式懷舊嘅感覺。睇到門口嗰啲 poster 就覺得入面啲嘢食都應該幾好食。入到去咖啡店入面係要喺櫃台度落單 ，menu 嘅選擇都唔係話好多，主要係幾款基本嘅咖啡同埋幾款甜品。喺等緊店員沖咖啡嘅時候，我都有四周圍睇下，門口有少少咖啡店嘅紀念品賣。成間咖啡店嘅空間都唔係好大，不過成個裝修同埋佈置都好似美式懷舊嗰啲快餐店咁。我哋叫咗2杯 latte 同埋一個 pancake。pancake 係好經典嗰種5層原味嘅 pancake。我覺得呢間咖啡店都幾有客，就算我哋叫埋2杯一模一樣嘅咖啡咖啡師都幫我哋整咗2個唔同嘅拉花。今日因為天氣好凍，所以聞到呢啲新鮮煎出嚟嘅 pancake覺得特別香嘅。pancake 上面淋嘅係牛奶忌廉，仲可以自己加啲楓糖漿一齊食。切落去嘅時候塊 pancake 好軟熟，不過以呢個份量嚟講真係要2個人 share 先至食得晒。食到一半嘅時候職員主動問我哋夠唔夠牛奶忌廉，仲拎住一碗出嚟幫我哋加添，所以我覺得呢度嘅服務都幾好。今集嘅望遠動介紹就嚟到呢度結束啦，下一集我將會返去弘大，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先唔會錯過我嘅影片。最緊要就係記得 follow埋我嘅 Instagram， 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